好似冇人喎，快啲入去，係啊，快啲爆格，快啲去爆格，喂，快啲，快啲，你唔好點啊？做咩你跌親啊？你好似係咪跌親啊？咩啊？誒，你咁快嘅？行過嚟咪得咯。喂，作死你啊！人哋爆格，你化咁行裝嘅？哎呀，你啊着得夠 sharp 啦，我好低調噶啦喎，今日已經咁 sharp 去邊啊？我諗住一爆到嘢咧，即刻同你出去威啊嘛！你只要見到你流晒鼻血嘅啦。喂，有人嚟，捉！啊！真係好睇啦！係啊！我中意睇我尤其是咧坐個位真係好正個大牛，哎呀，好犀利啊！哇，啲車變身啊！好變身㗎喎。係啊！多謝你哋請我。舉手朋友 ，I love you 啊！你做乜無啦啦笠你啊？喂，入嚟老笠喎，呢個最老咪笠佢，你做咩啊？老笠啊！唔好喐啊！你唔好傷害我哋啊！唔使驚，薯仔嚟啫嘛。嚇？薯仔㗎嘛？哇！你有冇搞錯諗個薯仔啊？想話老笠我啊？你啊真係啦！你啊就你啊咩？我同你打個我攞啲武器出嚟，你都唔知啊！你啊嚇！我而家射啦！堅嘢嚟㗎，嚇到佢哋啊！你睇下，仲有一發添喎！你想要咩啊？我唔會劫色嘅，你唔好亂嚟。啊！誒，唔係策略㗎。係啊，就想快測啲啊！係你點解用呢個嘢？好嘅呢個嘢啊，呢個叫薯仔槍。薯仔槍其實做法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屋企有陣時咧用舊咗啲地拖啊，做法咁有木棍嘅嚇，攞塊唔好抌。然之後咧出去配支膠桶，咁啲膠桶咧必須要大過支棍嘅，擺得落嘅咁樣。係，擺得落。穿得過佢嘅。穿得過嚇。然之後咧，咁當然啦，我哋要薯仔係薯仔啊嘛，薯仔射出嚟咁啊，攞住啲發癌唔食得有毒嗰啲咧，怕佢有牙嗰啲薯仔咧，就攞唔食就攞嚟咁樣嚇，可以咧就攞嚟做薯仔槍啲子彈啊！我哋首先嚇將佢喺中間開邊先，係。咦，好似腍啲喎，壞咗個薯仔。嚇，係啊。不過見你切落去易啲。我好力啫。好力。係打幾多？嚇咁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將個薯仔打平佢先，然之後咧薯仔槍啲管咧，我哋就係咁樣，哦，係啦，咁樣。哇！想走啊！走得到啊！佢驚咗你啊！咁跟住咧有一粒子彈啊！呢粒未係嘅，呢粒咧就係幫助咧陣咧個子彈射出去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將佢懟入去少少先，係啦。即係我哋要 total 2粒嘅，係啦，好似印仔咁吸落去。哦，拱翻佢去中間，去到一半咁樣。跟住咧呢粒係子彈啊！呢粒嚇，幫你扶住，幫你扶住，扶住啊！扶住啊！幫你扶住，係，睇住粒手啊啦！睇住粒手。呢個子彈啊！呢個子彈啊！犀利啊！咁啊得啦嚇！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咁啊 OK 㗎。對住 cameraman 啊，跟住對住嗰個哥哥啊嘛，係啦。誒，唔好縮開啦，去邊度？嚟啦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哇！勁唔勁先？哇！你就見到咧，好似有啲氣咧，跟住有啲嗰啲薯仔汁咧，一齊飛出去啊！勁啊！點解咧？呢個薯仔咧槍咧係可以做到呢個氣槍咁嘅威力咧？勁嘅咧，咁嘅原因咯。呢支薯仔槍原理類似氣槍，薯仔將膠管兩邊堵塞，當用力推動一邊嘅薯仔嘅同時，膠管裏邊嘅壓縮空氣就會向另外一邊壓迫，隨住空氣壓力嘅增大，膠管另外一邊嘅薯仔就會高速咁樣頂咗出去。歡迎嚟到我哋呢個亞運嘅射擊比賽㗎，即係亞洲電視嘅運動啊，亞運啊，係我哋介紹下先嚇，係有內蒙嘅、外蒙嘅，裏邊好蒙嘅、極度蒙嘅，啊，全部都齊晒。好，我哋首先叫外蒙安出嚟射先。好，係。我平時喺我個家鄉係用開呢個嗰啲叫咩迫擊炮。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我覺得我係會射到中間嗰個㗎。邊個啊？中間嗰隻杯。你咪成支嘢成日飛出去係嘛？我唔係我諗住嗰啲你睇住吉到手喎。拋標槍嗰啲方式啊。拋標槍啊！係咪啊？拋標槍。我要啲助跑先啊。仲助跑添，真係喺廠出邊跑入嚟啊！好冇影響我。我覺得你會射中個地下。我覺得係中間嗰個咯，1、2，走。1、2，拉後先，拉。唉，呢位
選手，外蒙呢位選手根本力都未夠啊，都唔知係咩參賽資格。我好蒙㗎嚇，好蒙啊！我一定會對準。喂，好蒙不如前啲啦，橫掂你咁蒙啊！第一個杯同第二個杯之間，第二個杯同第三個杯之間嘅杯之間，我都會中嘅。係，我杯就射唔到。夠唔夠力啊？哎呀！我覺得你已經係最接近嘅呢位選手，已經非常之厲害㗎嚇你。大會嘅代表，靠你啦！我第二隻隊，企得穩就得㗎啦。不過提一提啲小朋友，正確嘅動作，你頭先見到我啦嚇。上堂之後咧，拉後咧，記住咧，嗰隻手掌咁推出去嚇，揸住會夾到手㗎嚇。記住呢一點就得㗎啦嚇。OK，非常之好玩嘅，係好玩，不過而家都要睇下一個大發現啦。